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嘅風水個案。呢個風水個案咧就係同健康有關係嘅。咁喺講入主題之前咧，我首先推介兩個課程，一個咧就係生活風水班，另外一個咧就生活八字班。咁呢個生活風水班咧就教呢個同學咧就喺屋企嗰度咧就可以佈呢個風水局嘅。咁呢個生活八字班咧就教同學咧又點樣識睇自己個八字，同埋睇下自己行咩運程。咁當學完呢兩個課程之後咧，同學咧就可以同家宅嗰個風水咧就可以改變即係增強佢嗰個環境啦。咁另外咧亦都能夠改變自己個運程嘅。咁呢兩個班咧基本上係對同學嚟講咧係終身受用嘅。咁今年年初咧就國內就開咗關啦，咁樣就國內有個客人咧就急 call 我咧，就翻去大陸咧就同佢睇風水。咁原因咧就因為佢屋企人嗰個爸爸咧，佢咧就係得到重病，病情咧就係惡化咗。咁我經過咗3年，我冇翻到大陸之後咧，第一次咧就踏足喺呢個羅湖境啦，咁見到一個好大嘅牌咧，就歡迎你回家咁跟住我就打的去佢嘅屋企啦。咁佢個家宅咧就係一間嘅獨立屋嚟嘅，一間5層高嘅自己起嘅一啲嘅別墅咁嗱，呢張圖片咧就只係一個參考圖，就並唔係呢個實際間屋嚟嘅咁呢間屋佢間屋咧就起得都相當係宏偉同埋比較靚嘅咁但係吸引我嘅注意力咧就唔係佢呢間屋，而係佢呢間屋嘅後邊咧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佢間屋嘅後邊咧就係有一個嘅未起完嘅屋起咗一層，咁樣上蓋都未起嘅咁上邊咧就露出咗好多嘅鐵枝咁個情況就好似咁啦，即係前面有一間好靚嘅屋，咁但係後邊咧就係一間好爛嘅屋，咁露出咗好嚴重嘅鐵枝咁咧我見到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即係覺得已經係有好大嘅問題啦因為如果根據邢家嗰個風水嘅概念嚟睇咧，呢個玄武後山咧就係代表嗰個屋企嘅長輩咧，亦都係代表嗰個長輩嗰個嘅壽元同埋健康嘅咁如果喺後邊係咁差嘅話咧，咁其實係影響到佢屋企嗰個長輩嗰個嘅健康嘅。咁樣我就入屋啦，入屋就係攞住個羅庚就幫佢起個羅庚，睇睇個坐向咧咁佢就係呢個坐東就向西即係坐呢個卯咧就向右嘅，咁就係呢個嘅雙星導向嘅格局。咁屋嘅入邊咧呢個就地下1樓啦，咁呢度左邊咧就係飯台啦，就飯廳啦，咁後邊就擺咗個神櫃啦，咁跟住旁邊咧有條樓梯有上2樓嘅咁右邊咧呢度前面咧就係一個嘅客廳啦咁就擺咗張梳化喺度咧咁跟住就廚房同埋廁所啦咁嗰個客廳咧就係嗰個梳化咧就喺個乾宮嗰度嘅喺西北位乾宮嗰度。咁上到2樓咧，咁佢嗰個主人房咧，亦都係喺呢個西北位乾宮嗰度嘅咁個床咧就完全就喺個乾宮入邊。咁我哋就跟住就睇嗰個飛星啦，係嘛？咁睇到個飛星咧喺乾宮嗰個飛星咧，個山星係7個向星就係9。咁咧就我哋話7、9咧，其實7、9咧呢個9咧就係一個後天火。7咧就係一個先天火，咁再加埋呢個運星亦都係一個火咧，咁所以呢一個宮位咧，佢個火係非常之猛嘅咁我哋有所謂咧9、7合切咧，就常招呢個回祿之災即係呢個9、7一合埋一齊嘅話咧，就好容易火燭嘅咁亦都有講呢個赤子係自災有數即係9子同埋7赤合埋一齊嘅話咧，就好容易出呢個災難嘅咁佢個房就喺呢個咁情況。咁呢個火咧，亦都係克呢個乾金，因為乾係屬金。咁乾咧喺嗰個八卦嚟講咧，亦都係代表嗰個老代表個父親嘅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喺呢間房裏面咧，嗰啲火咧就係克個父親嘅。咁跟住喺呢個房嘅後邊咧，佢就係喺個坎宮嗰度咧，就係呢個廁所位。咁我哋見到個組合咧，向星係5山星就係2。咁呢個5咧，其實就呢度因為廁所有水咧，咁咪入咗水，咁咪激活咗個5嘅災難星。咁2嘅病符星呢度有埲牆咧，亦都係上咗山，咁亦都激活咗呢個2嗰個病符星。
咁同埋我哋知道咧，二五交加就必選主嘅嚇。咁跟住咧，我哋再睇睇，我哋用呢個小太極去睇咧，咁我哋睇睇下個門咧，個門喺呢度，個門究竟開喺邊個位咧？咁我哋話呢個東南西北門啊，其實開喺東南位嚇。咁我哋睇睇東南位咧，佢嗰個飛星係點？咁原來山星就係5，向星就係2嚇。咁換句話嚟講，亦都有一個2-5-5-2嘅組合嚇。咁我哋見到呢個門咧，其實係立咗一5-2嗰個氣入嚟嘅嚇。咁呢個2星咧，咁呢個門打開嘅，呢個門咧就其實直接衝咗個廁所嗰個馬桶位啊。咁呢個2黑病符星咧就衝入嚟咧，就係激活咗呢個嘅入咗呢個馬桶嗰個地方，就使到呢個呢間屋咧就充滿咗呢個病氣啦。所以我哋咁樣睇咧，其實呢間屋佢嗰個氣場咧，其實相當差嘅。第一呢度有個2-5啦，另外門口亦都立咗個5-2咧。咁另外呢間房咧係9-7咧，就亦都呢個火咧。呢個強火亦都克咗呢個乾金，呢個乾金就代表嗰個主人啦啊。咁但係點解今年個病情係會特別惡化咧？咁我哋亦都睇睇今年個流年飛星。今年個流年飛星咧4-6入中，咁5黃咧就原來飛咗去西北乾宮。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佢喺呢間房裏面咧，佢唔單止有一個2-5，有一個5-2，亦都有個7-9克呢個乾金，亦都飛咗個5黃入嚟喺今年。咁所以咧，今年咧佢個病情咧係特別嚴重嘅嚇。咁我哋睇完飛星之後咧，咁我哋跟住落翻樓下咧，就睇睇佢嗰個神位嗰個擺設啦嚇。咁個神位咧，佢就係自己整嘅嚇。咁啊有6個格啊，有6格喺度。咁中間嗰格上面咧就擺咗個觀音，咁啊旁邊咧就擺咗一盞嘅呢個蓮花燈喺度。咁另外呢個旁邊咧就擺咗個財神像。咁咧有個對燈，同埋咧有3支嘅一啲嘅電子香喺度。咁呢個下邊咧就擺咗個祖先牌祖先嘅位，咁同埋有個好大嘅香爐。咁另外兩邊咧擺咗張好大嘅相喺度。咁首先呢一個嘅神櫃咧，另外呢啲空格咧亦都擺咗好多嘅一啲雜物喺度。咁呢個神櫃就係咁嘅狀況咧嚇。咁首先我哋話呢個神櫃入邊就出咗好多嘅問題。第一，呢個神櫃入邊咧就啲格嗰度就唔可以擺啲其他雜物嘅。你只可以擺一啲嘅神像啊，呢個神尊啊，或者一啲嘅同供奉有關嘅嘢，或者香啊嗰啲燭香啊，或者蠟燭啊等等，你可以擺嗰啲嘢，就唔可以擺其他嘅雜物。咁第二咧，就我哋話喺呢一個嘅神櫃入邊咧，我哋話有一個尊卑一個主次嘅分別嘅嚇。首先最大嗰個咧就係呢個觀音啦，係嘛？觀音係一個聖，係一個神尊嚟噶嘛，一個聖人嚟噶嘛。咁呢個係祖先嚟嘅啫嘛，呢個祖先。咁但係我哋見到佢祖先咧，就反而一個好大嘅香爐，咁其他2個就冇香爐嘅，即係冇被供奉嘅嚇。咁另外咧，都觀音嗰度咧，就即係擺咗1眼嘅呢個蓮花燈啦，咁亦都唔啱嘅，應該擺1對嘅嘛嚇。咁另外佢咧用呢個喺個財神嗰度咧，就擺咗3支嘅啲嘅電子香。咁你擺電子香咧，其實真係都冇誠意嘅啫，你嗰啲假嘅香嚟噶嘛嚇。咁所以我哋話咧，喺呢個成個供奉嗰個情況裏面咧，佢根本就係冇供奉到呢個觀音嘅嚇。咁即係如果你要供奉觀音嘅話咧，觀音嗰個香爐咧就應該係最大嘅，咁其次先至呢個係嗰個嘅祖先嗰個香爐啊。咁同埋張相亦都唔需要擺到咁大張啦嚇。咁樣所以咧，我哋覺得咧，就係佢成個呢個嘅擺設咧係出咗一啲嘅問題。咁所以總括嚟講咧，就呢一間屋咧，就係佢係其他有主要3個問題出現嘅喺風水上面。第一咧就係嗰個屋嘅後邊玄武嗰度咧，就係一間好爛嘅屋，好嚴重嘅刑煞嘅屋啊。咁呢個刑煞咧就係喺玄武方咧，喺玄武後方咧，就會影響到嗰個父親啦，影響到個長輩啦，影響到佢個健康，甚至影響到佢個壽元嘅。咁跟住佢嗰間房咧，個主人房咧，其實本身嗰個房嗰個氣場咧，亦都係好差嘅嚇。嗰啲星嘅組合都係好差嘅。咁首先呢度係一個2-5交加必選主咧，跟住門口亦都飛入一個2-5嘅組合入嚟咧。咁張牀嗰張大床亦都係9-7呢個猛火咧，就克呢個乾金，亦都克呢個主人嘅嚇。咁再加上流年亦都係5黃飛埋入嚟啊，5黃嘅災難星飛到佢間房嗰度咧。咁所以個飛星組合咧都係非常之差嘅，個氣場係非常之差嘅。咁另外就係嗰個神位嗰度，一個觀音咧，其實就冇被得到合適嗰個供奉啊。
咁佢主要其實都係供奉嗰個祖先同埋供奉嗰個財神啦，咁就冇認真供奉嗰個嘅觀音。咁即係要供奉觀音嘅話咧，你就要供奉呢個係生果啊，呢個鮮花啊，同埋呢個清水啊。咁如果你既然係祖先有裝香嘅話咧，要燒香嘅話咧，咁你其他嘅觀音同埋財神亦都應該燒香俾佢哋嘅，冇理由淨係燒香俾嗰個祖先嘅嚇。咁所以佢咁樣嘅態度對嗰個觀音嘅話咧，咁你想觀音大慈大悲去救苦救難嘅話咧，咁佢就係似乎亦都冇辦法係去回應㗎啦嚇。咁所以咧，我哋話如果間屋宅佢嗰個風水係出現咗問題嘅話咧，其實應該由早咧就係揾呢個風水師走去處理個問題啦嚇，就唔好太遲先至處理啊。當呢個屋企已經係出咗好嚴重嘅問題啊，嗰個病係好已經係加深咗嘅話咧，就先至去挽救嘅話咧，已經係失咗個先機㗎啦嚇。咁今日嘅視頻就講到呢度嚇。咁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同埋隔離個鐘仔啊。如果喜歡咧，就撳個 like 咧啊，同埋 share 俾朋友啊。咁多謝大家。